繼續直去啊！公里1公里，但係個牌咧寫100米係假㗎。係。我哋唔緊要，都係踩咗單車。而家行呢度睇咩？喂，冇得踩喎。冇啦，圍住咗。冇得踩嘅。咖喱揾咗啲咩路行啊？我哋今日我哋唔似係餐車路喎。我哋呢啲。呢度係邊度嚟㗎？我哋去16喎，踩單車好危險，咖喱教我哋踩馬係啊路，跟住又要第一次踩呢啲咁嘅路。呢啲咩路？第一次睇下，單車，睇下咩路？將個 road bike 啊行 mountain。啲石，咖喱你睇呢啲石，我哋唔可以俾老婆知好危險喎，踩呢唔啲可以俾老婆知。唔好參加嗰啲就醒目啦。地下又濕濕地喎。你咧頭先啊邊個爭啲線一鑊啊？睇住。老婆太醒目啦。估唔到咖喱你變晒，點解你會咁冒險㗎？你唔係咁喎，你係穩陣派㗎喎。都係老婆你帶我哋冒險，老婆選擇啱啊！中晒招啊！咁中招。好在力保不失，我哋決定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 Jenny 最中意呢啲行程㗎啦，度身訂做㗎。我哋啲新仔都係第一次跟，有唔啲係啊，你山間都係第一次啊。係啊，咩都第一次。唉，我哋呢啲旅行團係深度遊嚟㗎。第一次越野車啊，深度遊啊，緊要夠唔夠深度啊？勁啊！聽日嗰啲棧道好容易㗎，係呢啲刺激啲嘅咋。睇 Jenny 幾開心，你睇。幾好啊！即刻經山跑。有山下無端端啊！你叫我去跑步，搞錯啊！呢啲梗係啱我㗎啦。邊個叫你跑步啊？冇人叫啊！咩啊？咖喱叫我跑步，叫我跑步來回14K 揾佢哋。影緊咩啊？呢個野菇啊，應該係有毒嘅。呢食唔食得啊？哇！呢啲真係唔掂啊！呢啲一定有毒啊！係啊，睇個樣，睇個樣好。應該有毒嘅，好毒嘅。